韓國 Clear 空氣淨化機帶俾你今日空氣質素健康指數。而家嘅空氣質素健康指數係低。Clear 等離子技術為你打造潔淨家居。Clear 等離子空氣淨化機新一代等離子技術，正負離子攜手出擊，抑制病毒細菌，仲有專利 SEPA 濾網同 UV 燈，殺菌高達 99.9%。Clear 令你時刻清新無慮，萬寧獨家換購。各位早晨，天文台喺朝早7點40分改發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。颱風海高斯目前集結喺本港西南偏西大約100公里，已經喺珠海登陸，預料向西北或者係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0公里，移入內陸並且逐漸減弱。天文台話，本港風勢會逐步減弱，會喺朝早11點至到下晝1點之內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初時本港西部風力仍然會比較大，受到風暴潮影響，朝頭早部分低窪地區可能會出現淹浸或者係海水倒灌。天文台咧會喺今朝日咧11點鐘至到晏晝，今朝早11點至晏晝一點嘅時間，會考慮改發會改發3號強風信號㗎。咁啊，亦都睇翻咧喺雷達圖像咧，見到海高斯嘅係中心啦。咁啊，佢一路靠近沿岸地區嘅時候咧，伴隨住咧都有一啲好強嘅降雨啊。咁所以雖然佢遠離我哋，但係不能掉以輕心，因為仲係咧風咧比較大，尤其是香港西面啦，同埋有啲大雨㗎。記者于俊而家喺大澳，于俊啊，現場嘅海面水位咧有冇啲咩變化咁啊？係咪隨住海高斯係逐漸遠離本港咧？見到大澳嘅風勢同埋雨勢都係明顯減弱咗。不過咧，海水就係持續上漲啊！而家比起1個鐘頭前咧，已經係明顯上漲咗唔少㗎啦。望出去見到咧，其實喺海面上邊係陸陸續續有一啲嘅海水咧係湧緊入去內街嘅位置。咁暫時近岸嘅內街見到兩邊咧都係俾水淹浸住，咁水深咧大概咧係有幾厘米左右。咁而見到咧呢個嘅坑渠似乎係發揮唔到作用啦，因為啲海水其實係浸過咗成個坑渠咧，而見到海面上係一啲嘅雜物啦、垃圾係四處漂浮嘅。咁其實商戶同埋居民呢都係為今次嘅颱風係做足準備，唔少商戶呢都係喺個鋪頭嘅外面呢係加裝咗水閘。有一啲嘅參茸海味鋪嘅老闆就話呢，吸取咗天鴿同埋山竹嘅教訓呢，就專登增加咗一啲嘅1.5米高嘅不鏽鋼嘅水閘，咁希望呢就唔會好似上次咁樣損失咁慘重。咁亦都有一啲嘅蔬菜店嘅老闆同我哋講咧，就話近排先至換咗個雪櫃，咁但係咧而家就唔好彩遇正呢個嘅颱風嚟到啊，同埋海水倒灌，都擔心咧會今次嘅即係呢個嘅颱風咧會造成損失係慘重。而家見到有一啲嘅民安隊嘅成員咧，就係陸續入到去村入邊，係睇下咧有冇啲嘅居民咧係需要協助。咁我哋都喺現場咧跟進住最新情況，先交翻俾新聞部啊。好啊，唔該，于俊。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